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阿鵬。今期視頻咧，阿鵬想同大家再一次分享一套兩房嘅單位啊，又係我哋熟悉嘅十字門呢邊嘅。咁如果有關注阿鵬嘅頻道咧，咁應該有少少印象，即係之前譚小姐啦，仲有小寶哥啦，揾咗阿鵬租咗一套兩房嘅啊，咁係嗰陣時租金咧都係3700嘅啊，咁呢套單位咧依家咧又放咗出嚟一套啦啊，咁呢一套嘅單位咧都係一個高層啲嘅單位啊，咁陣間咧阿鵬咧就會同大家去睇一睇呢套單位嘅一個情況啊，咁依家咧我身在咧就係我哋十字門華發商都嘅 B 館呢度啊，咁依家我哋喺負一層呢度咧係有我哋嘅永旺超市啊。咁永旺超市咧，我哋之前喺我哋公司優越城下面都有個永旺超市啦，但係咧就唔俾拍攝嘅啊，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啦，就俾大家睇下喺呢個喺負一層咧就可以落嚟呢個永旺超市啊，去買啲新鮮嘅水果啦、蔬菜啦都冇問題啊。跟住咧，啱先買咗杯咖啡咧，其實喺呢邊平時如果你住喺呢度，跟住咧你話想下午探一個下午茶啦，或者食下啲嘢咧，嚟呢度咧係可以滿足晒你所有嘅需求嘅啊！包括咧，我哋依家可以坐翻 lift 上去睇一睇。其實佢依家呢個華發商都嘅 B 館咧，其實已經開咗有一段時間嘅。咁依家準備開啓咧就係我哋嘅 C 館啊。C 館咧就係我陣間我哋上去，我指一指個方向俾大家睇下。佢咧就係預計係9月底或者10月份就可以開張啦。佢依家咧喺度整緊嗰啲外牆嘅嗰啲玻璃啊，所以咧到時呢個 C 館開埋咧，咁成個十字門嘅一個商業配套咧就更加之完善嘅嚇。OK， 我哋上到嚟，咁俾大家睇下對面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中海華苑天下啊，呢邊咧都係依家有在售嘅啊，均價都去到3萬起啊！咁今日睇翻呢個天氣咧，其實都 OK 嘅。今日天氣係比較呢排都係啲陣雨嘅天氣啊，時不時就落下一陣大雨，又停咗嘅啊。OK， 嗱，我哋依家行到呢個位置俾大家睇睇，喺對面呢度嗱，呢度咧就係即將開業嘅我哋嘅 C 館啊，咁。我哋 C 館嘅業態咧，其實已經有招商咗㗎，因為都係華發佢自己去有啲合作嘅商家合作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入邊冇嘢買冇嘢食嘅啊。C 館咧都係會有好多不同種類嘅不同嘅餐廳嘅啊。跟住其實咧，依家我哋喺大陸呢邊咧，啲電車咧就越嚟越方便啦。咁每個商場咧都會配備我哋啲充電樁嘅啊。咁前面我哋見到嗰排咧。可以見到咧，就係嗰啲充電樁嚟嘅嚇，即係平時你無論係去商場啦，或者係去有啲小區啦，都係有啲充電樁去充電嘅，非常之方便啊。OK， 咁依家咧就我哋就冇講咁多廢話，我哋直接去睇一睇呢套全新嘅一個單位係點樣。好，我哋依家坐車出發嗱。OK， 咁我哋啱先咧喺商都咁樣揸車過嚟呢度咧，大概咧就係2-3分鐘嘅車程啊，好方便嘅。跟住咧如果行路過去咧，可能就要步行大概10分鐘左右啊就可以啦，係啦。跟住咧俾大家睇下佢停車場咧，其實好似呢啲充電樁咧，呢啲咧就可以充電嘅啊。呢個有一個蜂巢充電咧，呢啲咧就係可以俾你到時如果你買咗電車咧，可以自己喺度充電嘅啊。咁呢啲同大家科普一下，嗱呢啲咧呢啲槍仔咧細啲咧就係慢充嚟嘅，而嗰啲槍大啲咧嗱就係快充嚟嘅。你睇呢啲好輕手嘅啊，細細地嘅，呢啲就係我哋嘅慢充啊。慢充嘅充電時間咧就會耐啲啊，所以其實依家喺大陸呢邊生活真係好方便啊！你食嘢啊、買嘢，跟住個成本咧都好低嘅啊，所以都
如果大家過嚟呢邊生活咧，都唔使擔心啊，你會好快就習慣到呢邊嘅生活嘅，係啦。跟住其實佢呢種停車場咧，佢係有一部分咧係即係有通風透氣嘅，好似啱先我哋充電個地方咧有陽光射落嚟咧就冇咁焗啊，因為有啲商場咧會焗啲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搭翻個 lift 上去睇一睇呢套單位。嗱，我哋可以俾個鏡頭大家睇下呢邊，嗱有嗰啲陽光嘅地方咧，全部都係啲中空鏤空嘅，好似天井咁嘅感覺啊，所以行落嚟就唔會咁焗咯，啲空氣。OK， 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一睇先。呢個咧就係第4座啊，第4座，我哋去睇一睇呢套單位。嗱，呢啲鋪咗呢啲地保護地板嘅呢啲咧，就係仲喺度裝修嘅有啲，因為咧之前即係十字門呢邊啲樓咧，全部都係冇清水房交付嘅啊，所以咧就依家裝修咧就全部要保護好嗱，包括我哋入到電梯呢啲，全部都係要保護好嘅啊。咁呢個咧都係兩梯啊，兩個電梯。我哋呢套咧就係高層嘅單位嚟嘅嚇，即係高啲咧，望出去嘅視野就更加開闊啲嘅嚇。咁呢個2房嘅單位，之前阿鵬咧就啱先講咗有粉絲朋友話阿鵬租咗嘅，咁依家咧就我哋睇一睇呢啲2房真係好缺少啊！即係我睇咗呢套房源都係最近先放出嚟嘅啊，所以嗱嗱聲揸緊時間，冇到時又俾人哋租咗啦啊！OK， 我哋睇下，差唔多到啦，同大家第一視覺睇一睇。我睇下係咪呢邊啊？4、3，呢個係咪05啊？睇下先，我睇下呢邊。哦，呢套。哇！仲有啲快遞喎。哇！好似唔錯喎，開個燈先。OK， 嗱，先入門俾大家睇睇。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啊，呢個都有4層高嘅，不過咧就細少少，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咗出嚟嘅啊，細少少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啊。跟住我哋入到嚟睇下。哇！仲有個生活露台 ，OK 喎。嗱，呢套咧就同我之前嗰套咧係啱好係鏡像咁樣反過嚟嘅。嗱，睇下先嚇。嗱，呢個可以放一個洗衣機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啊。跟住我哋呢個天然氣個燃氣爐啊，唔係即係熱水器啊，係熱水器。跟住我哋睇下廚房，哇！廚房細細地，不過呢個有啲舊呢個廚房呢個煤氣爐啊，跟住呢個抽油煙機，呢個都係有少少使用過嘅痕跡。咁呢套咧就係應該係之前租過嘅，跟住依家退咗啦啊。咁我哋睇下呢啲冰箱啊，單開門嘅細細地啊，不過佢其實 keep 得都 OK 嘅啊。嗱，呢啲因為之前甩得咗漆，跟住補翻嗰個啊，有少少就係咁咯，一般般。嗱，咁呢個餐台咧，大家都印象深刻啦，都係4個人嘅一個標準呢個餐台啊。呢個款已經睇過好多次啦啊。咁我哋入到客廳咧，佢呢個吊燈咧就同之前咧係有少少區別嘅啊。佢呢個咧應該係舊式嘅啊。跟住我哋睇翻呢個 sofa 咧，都係啲布藝嘅，就唔係仿皮嘅啊。我睇下呢啲櫃先啊，都還好。
佢呢個咧應該就係冇點住過咯，啊！呢個電視櫃，呢啲茶几啊、電視櫃啊、電視機啊，跟住客廳就裝咗呢啲掛式嘅呢個空調。但係我啱先行入嚟咧，係俾佢呢個景觀，我睇下呢個景觀。哇！呢個高層嘅望出去嘅視野真係 OK 喎，啊！我哋睇翻呢度，呢個真係一線山景啊！啊，望到成個黑白面將軍山啊！而且我哋呢度樓層咧係比較高啲嘅，所以真係望得遠啲，可以望到後面嘅嗰啲山景啊！哇！跟住其實咧，水晶灣靠近山呢邊咧，就有一個缺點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呢個信號塔啊，跟住前面有個啲類似電塔嘅啊，咁呢個咧就係因為前面呢度咧係我哋嘅交警支隊啊，跟住前面呢個兩棟一直到呢一塊地，包括呢個球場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拱北公安局嘅位置嚟嘅啊，所以呢個地方咧佢需要嘅信號啦，包括佢嘅電源咧係要最好嘅啊，所以佢先會加咗呢三嚿嘢喺呢度嘅啊。咁之前阿鵬咧都有帶過啲客戶去睇，即係呢個朝向嘅一個視野，佢哋就因為呢個覺得冇咁好啊。不過就睇個人啦嚇。呢套單位咧就係兩房，性價比高啲啊，3000零蚊就可以租到。咁你喺呢個角度望出去個視野咧啊，成個山景咧就其實都舒服嘅啊。好啦，咁我哋睇翻兩房一衛，我哋先睇下廁所先。嗱，呢個廁所咧就係冇趟門啦，就整個浴簾喺呢個位置嘅啊，就都可以防到啲水潑出嚟啊。跟住你睇呢啲都係有少少舊嘅啊，有啲水膏啊呢個呢邊誒望翻我哋嘅小區啊，廁所有呢個明窗嘅啊。跟住我哋睇翻嗱呢啲洗手盆呢啲都係普通咯啊，普通。即係呢一套單位咧就唔係全新㗎啊，都係有人住過嘅。OK， 我哋睇下房間。嗱，佢呢啲家私咧都係比較簡單啲嘅，呢個床墊咧都薄地嘅呢個啊。跟住佢不過啱好咧，佢係開埋個飄窗咧，可以用埋個飄窗嘅位置。如果唔係呢間房咧就顯得有啲細啊。佢呢張床都可以擺到1.5米左右嘅啊。跟住配咗呢個標準嘅一個衣櫃啦啊，標準嘅衣櫃俾到大家。不過呢間房我哋一樣可以望到出邊個一個山景嘅景觀嚟嘅啊。好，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哇！你睇下呢啲啊，有啲求其喎呢啲啊，你睇呢啲全部都係有線個灰嘅啊。跟住我哋入到主人房，嗱呢間主人房咧，擺咗一張1.8米嘅大床啊！我哋兩間房包埋我哋客廳一樣，都係望翻我哋嘅將軍山嘅山景啊！跟住呢個3開門嘅衣櫃啊，俾到大家啊，都可以擺到唔少嘢㗎，係啦。而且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仲放啲其他櫃啦，或者係其他嘢嚟啊。呢個房間咧就會比啱先嗰個大啲，因為佢呢個係70。我睇下70幾平啊，75平2房1衛嚇，75平嘅2房1衛。呢套單位其實就係同之前阿鵬租咗出去嗰個譚小姐同阿小寶哥個單位嚟嘅，咁就係價錢咧就一樣，不過咧我睇咗一下佢嘅裝修咧，而且唔係全新咧，就可能睇起身大家感覺咧冇咁好，但係咧如果係即係時不時過嚟住下，或者係唔想嘥咁多錢咧，其實呢個係可以考慮嘅啊。價錢方面咧，我哋你可以先過嚟睇睇，如果中意嘅話咧，我哋再咩咯，係啦。跟住今期視頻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套稀缺嘅房型，2房1衛啊，75平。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阿鵬啊，連下阿鵬過嚟實地睇下，或者將阿鵬呢條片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係啦，咁都希望大家
都多多支持阿鵬嘅呢個頻道啦，多多訂閱阿鵬，阿鵬咧都會持續去拍唔同嘅屋苑啦，新嘅或者係靚嘅本俾大家。好，咁今集視頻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好，拜拜。